想喺珠海市區揾到套離關口近，旁邊有大型商業嘅，仲有高端會所嘅，不妨睇下呢個項目啦。咁項目咧，佢配帶一個下沉式會所，有泳池、有健身房同埋有瑜伽室。咁同埋旁邊就有珠海最大型一個華發商都就喺隔離啦，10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關口咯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好，咁而家就嚟到咗示範單位啦。呢一套係99平方，做咗一個3房2衛嘅戶型嘅喎。可以見到我哋入門嘅呢個智能門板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，全屋係帶一個智能系統，可以話係非常方便嘅喎。右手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，當然啦，你想點設計係你話事。我哋成個客廳係同廚房係做咗一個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啦。可以見到我哋呢個落地窗望出嘅景觀視野係無敵開揚嘅喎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我哋廚房嘅3件套連埋我哋嘅洗碗櫃同埋我哋嘅涼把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㗎。全屋帶精裝交付俾你，而且係帶埋全屋嘅中央空調喎。咁我哋都係品牌交標嚟嘅。主人房佢做咗一個270度嘅無敵景觀啊！每日起身睇住咁樣嘅景觀，非常舒服。望出去咧就望到我哋呢個下沉式會所啦，望到我哋嘅泳池啦，可以話哇，每日望住呢個 feel 非常舒服㗎。咁而家首期38萬就可以上車買到珠海市區嘅一個住宅樓盤咯喎。咁有興趣想了解更多資訊嘅朋友，歡迎留言話我知啦。